啦，又翻嚟啦。啱先發咗一個官方嘅交流事件啦，上一條就係噶啦。因為做乜嘢咧？因為故障啊，發生故障。話俾大家嗰條生路係連住邊度嘅？翻嚟啦，剛剛升咗呢個嘅，啱先升咗呢個啦。咦？升咗呢個啦，比較快。呢個同時慢點，320啊，好快啫，都係咪好快啊？呢個嘢係我唔夠錢，唔係呢度，呢度跳上嚟，呢度遠少少，行呢度啊？行呢度咩？應該行前少少，唔記得咗新路，行前少少，即係好似喺呢度落，呢度喺呢度啊，之後連咗呢度，我連咗呢度可以方便啊。呢度可以方便，但係我出入通道啊。之後嗰啲人可能喺嗰度丟翻出去，定嗰度丟翻出去都有可能㗎啦。呢度好快啫，都唔。我睇下邊度升先，講嗰個先。我而家付錢期間啊，我升咗呢個啦，升咗呢個之後我大睇下呢幾錢咯。一陣間見，唔係。呢度而家又快啦，講完告啦。我再廣告，而家又得啦，夠錢。冇錢啦，冇錢，我哋付錢。翻呢度先，真係最憎咁樣。呢度啊唔使理嘅，轉咗。呢度唔使理㗎啦，因為壞咗，因為壞。我而家嘅話會清理呢度先啊。而家呢度啊，真係廢喎啲，佢真係趕唔切喎我巨卡㗎喎大哥。我而家睇下有咩好玩。
VIP 係我哋唔使要嘅，VIP 唔使我哋要嘅。啊，動物。我太快啦，太快啦！應該一陣間出去嘅話好快。而家我真係廢啊，跑廢啊！太多人嚟啦，我都唔知做乜事今日太快啦！今日真係太快啦，太快啦！真係太快咯！今日比上一條片咪再上一條片快咗好多好多。真係冇，哼！得啦得啦，我嚟咗一巴啫，好似邊度嚟？冇晒，而家得啦，而家冇啦。嚟唔切㗎啦，一個我睇下幾多個女，而家好多個女㗎啦，係真係。而家電視正在進行中啊，會影響嘅可能。而家我就睇下有冇前射，冇啦，應該冇啦。你做咩唔入嚟嘅？整唔喐，真係整唔喐。我唔理住啦，返去先。靠！都行。20秒。12萬。哦吼，快啲咯，終於。Oh shit！哇，0蚊。我而家我就睇下有咩好搞先。期間會有啲卡嘅，因為我啲網絡太弱啦，我仲緊係5G嘅。我而家就係最生氣嘅一段啦，因為而家有太多遊客入嚟啦，清潔越嚟越多啦，
我就係最生氣而家。我而家，佢又喺呢度嚟喎，啱先睇到。我而家我就想，拜拜，唔理啦，我哋再見。記得訂閱和讚，聽日見，拜拜。